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雕兔啊，咁啊帝兔嘅 Back Bay 個參考編號就係79250 BM 啦，咁 BM 應該磅數咁嘅意思啊。一隻青銅嘅手錶，咁當年一出啊都轟動一時，因為嗰陣時青銅嗰個熱潮啦。不過而家雖然有啲冷卻，當然亦都係我哋買嘅時候，有人睇冷卻嘅時候價錢就非常之抵啊。咁呢個錶就43mm 嘅錶頸啊，一個都相當之大隻，咁啊咖啡色嘅呢個錶面啦，咁啊大粒嘅立體嘅熒光啦。虎頭針啊，咁啊時針、分針同埋秒針都係熒光啊，咁啊秒針嗰度啦，而家掃緊嘅，咁仲有一個就菱形或者方形啊，喺嗰個熒光喺呢個前面嘅，咁一個咖啡色嘅錶圈，咁有呢個銅啊，呢個銅嘅圈啦，咁啊可旋轉錶圈嘅，咁啊單向旋轉啦，咁呢個青銅嘅錶殼有啲氧化，所以就有少少懷舊嘅味道啊，非常之古典嘅，亦都好靚嘅。係啦，咁呢個有鎖把嘅都係青銅嘅，係啦，咁呢個雕兔嘅 logo 啦，咁啊物底設計，一個就自家機芯嚟嘅，應該就都幾唔錯啦。咁呢度咧，呢度據我所知，呢度好似就唔係青銅啊，因為青銅有啲人可能會未必中意啊，黐住啲皮膚可能驚有啲漬啦，所以呢度就唔係青銅嘅，係啦，所以你見呢度又冇嗰個氧化到啦。咁啊一條就原裝嘅錶帶，呢個皮帶呢個牛皮帶好靚，襯翻呢個錶面啦，同埋呢個錶圈啦，咖啡色嘅。一個就雕兔個針扣啦，亦都係青銅嘅。咁啊上手俾大家睇下先，上手非常之靚啦。咁而家啲錶非常之抵，單錶一隻冇可冇剩，12000蚊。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係啦，非常之唔錯，多謝各位。